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芋頭椰汁西米露。咁我哋先刨咗芋頭皮先。呢個芋頭咧，我買咗1/4個，睇嚟咧相當靚。有啲人咧會對呢個芋頭皮敏感嘅，咁我哋可以戴手套去刨。我哋芋頭椰汁西米露嘅材料有150克嘅西米，去咗皮，淨重400克嘅芋頭，椰漿400毫升，冰糖適量。呢個西米咧，我哋用凍水浸佢2至3分鐘。水滾之後咧，將我哋嘅西米加落去，中小火煮10分鐘，要不時攪下佢。我依家就煮咗佢10分鐘，咁佢唔係完全透明嘅，唔緊要嘅。冚蓋，熄火，焗佢15分鐘。煮好嘅西米咧，倒落一個格西嗰度，沖一沖凍水。我哋再燒一煲1.5公升嘅水，將呢個芋頭擺落去，中火煮8至10分鐘。加埋我哋嘅冰糖落去，呢個冰糖都溶咗，就加翻我哋嘅西米落去，再次滾起嘅時候咧，就加埋我哋嘅椰汁落去，可以熄火。另外一個咧簡單啲嘅方法就係燒滾一煲水啦。呢度係1.5公升嘅水，150克嘅西米，加埋呢個芋頭落去，滾咗之後中小火煮佢10分鐘，要不時攪下佢嘅。呢個方法咧就係最簡單嘅。我依家咧就煮咗佢10分鐘，加埋啲冰糖落去。呢啲糖溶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焗佢15分鐘。
我就已經焗咗佢15分鐘。你可以加入椰漿或者就咁食都得。呢啲糖水咧煲多咗都唔怕嘅，擠入雪櫃凍食都好好味。